靜靜地話個秘密你知啊，原來我哋嘅地基咧唔係喺個盤骨度，而係喺我哋雙腳嗰度。如果你有拇指外翻、扁平足，成日腳底痛，又或者行一陣間就會有腳痛、腳腫咧，咁代表咗你足弓已經塌陷。足弓一塌咧，隨之而嚟嘅膝頭哥、盤骨同埋脊椎咧都會跟住一齊歪嘅。呢一種嘅歪斜咧，就會令到我哋行路嘅時候個發力點嘅肌肉就唔可以傳遞到去 pat pat 嘅肌肉，咁就會用咗唔同嘅肌肉去做代償。尤其是如果你見到自己會喺盤骨呢度有個肉肉啦，大腿內側同埋膝頭哥嘅地方都有啲鬼書肉走出嚟咧，咁即係話你嘅發力點係已經用錯咗啦。咁將我哋嘅盤骨歸位之前咧，我哋必須要調整翻個發力點，因為我哋嘅力點一錯咧，我哋以後落嚟鍛鍊嘅所有肌肉咧，都係會用錯咗個發力點嘅。今日嘅任務好簡單，先嚟調翻好足弓嘅發力點，跟住我一齊兩步走。步驟一，我哋先將盤骨放鬆。咁盤骨有幾寬鬆同埋有幾緊張咧？我哋可以做一個量度嘅。首先我哋檢測下自己嘅盤骨有幾緊先。先將腳前後咁放啦，後腿嘅小腿咧會同大腿嘅距離咧係一個拳頭嘅闊度。然後咧你就去將手攝落個 pat pat 度，你摸下自己個手可唔可以放得落去。如果你個 pat pat 係貼到個瑜伽席咧，即係代表你呢邊嘅胯寬咧係非常之有靈活性。兩邊都需要去量度嘅。咁有啲人咧會係兩邊唔平衡嘅，一邊係會吊起咗啦，吊起咗即係代表你個胯寬係比較緊張。咁我哋就再做埋另外一邊啦，一個拳頭咁闊，然之後坐直個人啦。咁個手可以量度一下，如果你會攝到你個手掌落去咧，代表咗你個盤骨已經吊起咗，即係話呢邊嘅靈活性係會比較弱啦。我哋需要鍛鍊嘅時間咧會多過另外一邊嘅。咁點樣可以將呢一個嘅盤骨咧可以放鬆翻咧？就係將腰部呢個位置咧，呢個盤骨最高嘅點向對面嘅膝頭哥去揾翻你嘅膝頭哥咁樣，將成個嘅胯咧就向膝頭哥嘅方向扭。同時你會帶動個整個腰部嘅，然之後翻嚟嘅時候咧，將個臀部咧要諗到自己要坐落去嘅。開頭嗰幾下你可能會腳膝頭哥咧亦都會吊起，咁你做幾下之後咧，呢個問題咧就會慢慢去改善嘅。去揾你嘅膝頭哥，翻嚟嘅時候會坐落去個瑜伽席度。再嚟第二步就係鍛鍊足弓。咁嚟到第二步咧就係鍛鍊足弓。我哋需要咧就係將整個腳掌咧對貼，踝關節要對貼，膝頭哥要對貼，咁樣去緊合嘅。然之後做一個金剛腿嘅跪。咁呢個動作我哋可以保持30秒為之一組啦，每日去鍛鍊咧3至5組都可以嘅。咁好多人咧開頭嘅時候咧，臀部未必可以直接坐落去個腳踭嗰度啦。咁我哋可以先將一個瑜伽磚啦或者毛巾啦擺少少嘅高度喺度，慢慢咁樣去令到自己去適應。最後咧，你就可以坐喺你個腳踭嗰度噶啦。咁做完足弓呢個位置咧，我哋會放鬆腳面嘅地方，咁同樣都係要拍齊對貼嘅。咁我哋就坐落腳踭呢個地方，亦都係以30秒至1分鐘為一組，每日咧都係做3至5組嘅。記得腰咧係要保持挺直啦。我哋嘅小腹咧個核心肌肉咧係要收緊嘅。嚟到最後一步啦，我哋今次咧就會鍛鍊埋整個足弓嘅柔韌度。咁最後一步咧，我哋輕輕貼住牆啦，然之後雙腳同頭先一樣要拍貼，然之後咧就將個足弓咧嚟發力。
令到我哋個大腿可以抬起。腰背呢個位置咧要保持唔喐嘅。記得要收翻好你個核心肌肉喎。今日先同大家喚醒我哋嘅足弓啦。咁我哋頭先第一步同第二步咧，呢兩個都會令到我哋腰肢咧開始遷就噶啦。記得好好去鍛鍊。聽日見。